大家好，我係 Derek 啊。咁今次咧想同大家講下咧潛在暫緩減息嘅應對方案嘅。咁雖然啦，聯儲局喺10月減咗息啦，但其實咧主席鮑威爾嘅言論咧就偏向鷹派嘅。咁淡化咗12月再次減息嘅預期啦，咁其實呢個情況咧係會令到市場咧就比較波動嘅。咁萬一聯儲局暫緩減息，利率風險咧就會浮現㗎啦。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，有咩資產可以幫到我哋做一個攻守兼備呢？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重點分析嘅係咧金融債。咁點解係金融債呢？咁我哋有幾個主要原因嘅。第一咧就係佢哋對利率上行嘅耐受度咧係相對較為之高嘅。咁金融債目前嗰個孳息率咧就依然係有吸引力啦，而且咧每單位存續期間嘅孳息率咧，亦都係相對較高嘅水平嘅。咁簡單啲講咧，就係咧，就算利率有變動，對佢哋嘅價格嘅衝擊咧都係比較細嘅，受傷咧係會比較輕微嘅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哋睇下信用風險啦。咁即使咧經濟放緩，就業市場都開始軟化，咁可能咧係會令到整體嘅信用息差擴大啦。但係咧，金融行業由於受到嚴格嘅監管咧，加上佢哋嘅行業嘅特殊性咧，歷史數據咧就話俾我哋知咧，其實金融業嘅佔售比率咧，即係咧債券價格跌到好低之後沽售嘅比例咧，其實係遠遠咁低過其他嘅行業㗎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金融債咧係有望咧就成為經濟趨緩之下嘅避風港嘅。咁第三咧就睇翻基本面啦，今年嘅第三季咧，美國嘅大型金融企業嘅業績咧，其實表現非常之亮麗嘅，盈利增長就超過25%啦，咁遠好過市場預期嘅，而且咧展望2026年咧都仲有呢個增長嘅動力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就需要留意一個風險，就係咧消費貸款嘅拖欠率咧就有輕微嘅上升嘅，尤其係一啲嘅中小型銀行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總括嚟講咧，喺壞賬風險有機會升溫嘅大環境底下咧，咁我哋嘅首選咧就並唔係所有嘅金融債，而係集中係由大型銀行所發行、債信評級穩定嘅金融債嘅。咁其實咧，呢一類嘅資產咧就有望抵禦翻利率同埋信貸逆風嘅風險啦。咁為我哋咧就提供一個相對穩定嘅回報嘅。咁其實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下啦。咁今個星期咧，我哋就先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